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希望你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嚟到長毛簡易教室啦。咁話嚟簡易啦，咁今集可以繼續啲好簡單嘅嘢啊嘛。見到台面上面有一個 basil pesto 又有意粉喎，咁好明顯我哋今集係做 basil pesto 嘅意粉啦。咁今集我哋就會做 garlic basil pesto pasta。其實好簡單嘅，純粹係將個 basil pesto 同個意粉一齊炒，但係我哋亦都會加翻啲檸檬皮同埋少少加力嘅。我哋就會另外加5粒加力，再同意粉同埋個 pesto 一齊炒，令到個味會更加香嘅。即係雖然 pesto 入邊都有啲加力，但係其實個味唔夠重唔夠香咯。加嚟剝晒皮之後咧，就會切蓉嘅，先將佢開一半，然後好似切洋葱咁。如果你屋企咧有啲係 garlic mince 嗰啲工具嘅話咧，就咁用嗰個嚟夾到佢變蓉都得嘅。冇嘅話咧，你就可以自己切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再 chop 一 chop，大概係咁樣樣。另外會準備蒜片，切完薄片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浸水，浸佢10分鐘。呢個係用嚟做炸蒜片用嘅，因為蒜頭有啲汁液，如果你唔浸一浸佢咧，你攞去炸咧，佢好容易會燶晒嘅。10分鐘之後，所有蒜片攞翻出嚟，擺落廚房紙嗰度，索一索水。之後我哋就會開始炸噶啦，唔需要太多油嘅，半煎炸就可以噶啦。炸蒜片嘅油溫唔需要太高噶，太高咧佢好快會燶噶。跟住用細火慢慢炸，炸到佢變金黃色就可以噶啦。開始轉深色就可以熄火，然後撈佢出嚟。跟住就撈完佢出嚟之後咧，佢仲會繼續 keep 住轉咗深少少嘅。最後就嚟整意粉啦，就會用翻少少頭先嘅炸蒜嘅油啦。油熱咗之後就落晒所有蒜粒，加少少鹽，少少黑椒，香草1個 teaspoon， parsley 1個 teaspoon， 然後加入 pasta。當意粉炒鬆咗之後，我哋就落2至3湯匙嘅 basil pesto， 然後兜勻佢。炒鬆咗之後就完成㗎啦，最後就可以上碟。之後喺上邊加返少少炸蒜片。少少黑椒，少少嘅香草，再刨少少檸檬皮喺上邊。咁呢度好簡單嘅 garlic basil pesto pasta 亦都完成咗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最後，如果你中意芝士嘅話，你亦都可以加少少芝士碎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專頁嗰度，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